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Easy 今晚嚟呢間餐廳食飯，係食日本餐。咁之前我哋都嚟過噶啦，大概係1年前左右啦。咁當時嚟食咧就係食一個佢好特色嘅飛天拉麵，咁就好得意、好特別嘅。咁今晚我哋嚟食飯咧就唔係嚟食拉麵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快啲嚟富士山，等我哋嚟請你哋食飯。名字講咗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呢間餐廳係富士山。點解會係請你哋食飯？唔好走開，慢慢聽我哋講。我哋對上一次嚟食飛天拉麵嘅時候咧，同而家嘅裝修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即係目測啦。咁但係當中咧，我哋係食完飛天拉麵之後咧，都有嚟過食飯。咁或者同大家溫故知新啦。入到嚟富士山咧，就係而家我哋坐緊呢個係其中一間嘅房間。咁佢總共包括埋呢一間咧，係有3間嘅房間，房間嘅大細咧都係不一樣嘅。咁至於需唔需要話係預約的話咧，咁就唔清楚啦。最好咧嚟到同侍應姐姐，又或者之前打電話嚟問咧，就仲清楚啲啦。咁至於出邊大廳嗰個餐房咧，都係坐得舒服嘅。我哋第一次嚟富士山食飯嘅時候咧，已經對佢好有好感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當時拍攝都同大家分享過，話呢度嘅 menu 咧係好特別嘅。呢度食到嘅嘢，出邊真係未必食得到。咁而出邊食到嘅嘢咧，呢度都未必有，因為出邊嗰啲咧可能比較普通一啲。咁呢一度咧係好 fusion，同埋亦都係花好多心思嘅。所以咧，我要對呢度嘅負責人同埋經理，又或者係老闆，要俾個 like 佢哋。好啦，今日講翻啦。今日嚟食飯之前嘅上一個星期咧，我哋都嚟過一次。咁當時嘅 menu 咧仲係舊嘅 menu，但係當時負責人都同我哋講，佢哋會有新嘅 menu 出。估唔到今日嚟已經係有一本非常之印刷精美嘅 menu 出咗嚟啦，咁所以我會同大家慢慢講，裏邊到底有啲乜嘢，我哋係覺得好想食，同埋係好吸引嘅咧。我哋入到嚟坐低之後咧，揭個 menu，直頭係板板都想叫，樣樣都想嗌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講一講先。如果我印象當中冇記錯，上一次咧係食飛天拉麵，頭先講咗啦。咁另外仲有就係 Sushi Donut 嘅3兄弟，咁同埋仲有個係牛肉生牛肉刺身啊，仲有啲咩咧？唔記得啦，不過唔緊要，唔記得仲好，因為今次嚟咧可以同大家講一講，我哋今次有啲乜嘢係吸引我嘅眼球，所以同大家慢慢講。其中有一版咧就係記得啦。因為我而家咧係見到個名，就係上一次嚟食嘅時候，即係第一次嚟食咧，嗰個叫做 Dark Spider Roll。差唔多之後，每一次嚟親富士山係必叫，但係今日唔叫啦。原因係咩咧？今日我見到發現咧，佢個 special 嘅 Sushi Roll 嗰個 menu 嗰一版咧，有好多新嘅元素啊，所以咧我今日對唔住啦，今日唔叫個 Dark Spider Roll， 係要叫其他新嘢。我會稱之為呢一個叫做一個 signature item， 因為有埋佢富士山個名嘛，叫做 Fujisan Roll。咁呢一度咧又有 A5 和牛，又有龍蝦味 Tempura， 呢一個都係好吸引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叫咗嗰個咧，即係而家啱啱落咗單啦，會唔會再叫多幾個 roll 咧？未知，不過都同大家分享一下。我哋啱啱落咗單嗰個咧就叫做 Golden Oyster Uni Roll， 即係有咩咧？即係顧名思義咧，佢有金蠔。即係唔係我哋不嬲唐人食個金蠔，而係佢將嗰個蠔咧係炸咗佢，成為一個金黃色，跟住加埋一個海膽，而捲咗佢之後成為一個卷物，所以呢一個好期待啊！仲有咧就係有 Black Diamond Roll， 聽個名都已經覺得好矜貴。仲有呢個 Pineapple Volcano Roll， 咁我頭先就問負責人啦，我就話咦好特別喎，一個卷物裏邊有菠蘿，佢話唔係啊，其實上一次都已經有噶啦，只不過今次咧再加強個元素，令佢更加好味。哇！聽見你係咪真係仲想嗌？仲有其他嗰啲咧，就都係好想叫嘅。咁你睇睇熒光幕，我哋打出嚟咯。咁如果我哋一陣再叫其他 roll 的話咧，咁啊更加好啦，可以同大家一邊食一邊介紹。通常食日本餐咧，飲下麵豉湯就好正常，亦都好正路啦。咁但係呢度竟然有龍蝦湯。一間日本餐廳有龍蝦湯，咁其實其他日本餐廳有冇我唔知，但係反正呢度有就叫咯。俾大家睇下佢幾咁 creamy 先，哇，熱辣辣啊！所以我都唔會講咁多，因為飲湯一定要係趁熱飲先至好飲嘅。既然你伸個碗出嚟，就不俾你先啦。好香嘅龍蝦湯，佢係偏淡，我覺得。即係反而佢唔係話好似我哋買罐頭翻嚟嗰啲咧，一味係鹹，但係呢個係唔鹹，同埋頭先所講偏淡，但係飲到龍蝦味嘅。食日本餐對於我哋嚟講，魚生係唔少得㗎。咁所以首先嚟一個前菜，因為頭先我哋飲咗個湯啦嘛，就係呢一個
魚生拼盤。哇！呢個魚生拼盤咧，今日係好多魚，我係聽過，但係未食過。咁不如大家睇睇啊！首先三文魚就係一般啦，咁我哋 OK 嘅。咁另外呢一個係魷魚爾卡，咁啊之前都食過嘅。咁啊帶子啦，咁跟住就係拖羅。咁呢個唔係一個奧拖羅，即係唔係好肥美嗰種。咁應該係中拖羅，即係反正頭先啊侍應姐姐話俾我哋聽咧，就係一個魚腩側邊嗰個位置。跟住呢一個咧，我希望我冇讀錯佢嘅名，我已經記得佢好緊要噶啦。中文係池魚王，日文係池之馬阿池，係啦。點解會猶豫咧？因為我唔想讀錯嘛。呢個我係應該係未食過嘅，我相信。呢一個就係蛤蟆池，中文係咩咧？係咪劍王魚啊？定王？唔緊要啦，反正就係日文蛤蟆池啦。咁呢一個都係三文魚，頭先講咗啦。好啦，我覺得佢個擺盤係相當之靚嘅，因為日本餐咧通常食佢個味道新鮮，擺盤都係唔少得嘅。咁啊，咁樣擺盤咧，令到哇成件事賞心樂事。同埋呢一個 wasabi 咧，你睇下師傅幾有心，個樹葉形狀嘅 wasabi，同埋成件事好立體啊！擺埋啲香草上去，幾靚。咁我哋可以開始啦，啟動。而太太兼埋，我想食邊一樣先啊？不如我想食個池魚王先。池之馬阿池，我食魚生就唔叻嘅，坦白講。咁睇下喺呢一個池魚王會唔會俾我另外一番新嘅感受？呢個 wasabi 好靚，但係都要攞嚟用。不如就咁試下個味咯，唔好點豉油，試下佢個原味，睇下會唔會真係好新鮮個感覺先。首先第一件事咧係咬得到，因為有啲魚可能有啲筋啊，咁所以咧呢個係咬得到，好滑，同埋會食到佢嗰種鮮嘅味道。佢係大少，佢油分好充足喎，好有油。但又唔係油香嗰種，即係總言之係滑啦。佢好似好清爽嗰個味道，佢類似係一啲嘅檸檬味。死啦！如果講檸檬味好似唔係幾好，但係我真係好似好清爽 refreshing 嘅味道咯。呢個係好鮮嘅味道。哇！好彩我冇點豉油，所以可以食到佢鮮嘅味道。我都唔會再點啦，就咁食埋佢，亦都唔想點 wasabi 破壞佢嘅原味。好爽，跟住如果佢嗰個魚身係滑之外，就係爽，真係好清新。雖然呢個唔係奧拖羅，但係見到佢咧，我都係好有期待嘅，都係唔點豉油就咁食咗個原味先。一咬落去咧，係溶喺個口度。雖然佢唔係話好似奧拖羅咁肥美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唔想講咁多，想繼續食埋落去。同埋咧，真係唔需要點豉油，唔需要點 wasabi，我都覺得係相當之正。同埋佢係冇筋啊！呢一個係新菜式 Golden Oyster Uni Roll。顧名思義，頭先講咗啦，有蠔啊嘛。咁同埋嗰啲一個 uni 幾靚，即係佢唔係話散一劈嘢咁樣，即係見到咧已經覺得佢好新鮮。同埋我想讚一讚阿師傅做呢個卷咧，佢唔係話個飯係好厚，個飯係薄薄嘅啫，會係好清晰見到裏邊嘅餡。咁同埋頭先阿經理講話呢一個醬咧，即係而家點落去呢個醬咧，都係有鹹蛋黃同埋係有冇記錯 uni 咧？有冇 uni 咧？不過鹹蛋黃醬啦，所以我想就咁食個拍咗先，我唔想點醬住，試下佢個味道先。我哋咧三扒兩撥已經係食晒嗰幾件，得翻2件。咁啊，攝影師老公係咁猛擠猛擠，我話喂留翻俾我啊！嗱，頭先我哋咧一啖拍落去咧，覺得佢個感覺係如何咧？口感滿滿。首先就係講海膽同埋蠔呢兩個食材咧，如果係唔新鮮唔好食咧，呢一個係冇得走雞。一擺落口咧，完全係
暴露晒個弱點出嚟㗎啦。如果係唔新鮮的話，會係好腥，同埋個味道係唔好嘅，臭嘅。但係當然呢個係冇，我擺落口裏邊咧，完全感覺唔到呢啲唔好嘅味道。相反地咧，會係感覺到嗰個海膽嘅軟滑，同埋炸蠔嗰個脆嗰個口感。咁同埋呢個飯頭先所講咧係薄薄，所以你唔係話覺得好似食緊成堆飯。咁頭先攝影師老公話啦，其實呢個組合咧有少少嘥咗個海膽，因為個海膽咧擺落去即係成件咁拍落去咧，你唔會感覺到個海膽嘅鮮。所以頭先我哋另外點食飯咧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啦，食咗個海膽好鮮啊，係一啲嘅唔好嘅味道都冇，係鮮味啊，好好食。好啦，我哋夾開呢件先，跟住講埋。嗰、個裏邊咧，supposedly 應該係有鹹蛋黃嘅，但係坦白講，鹹蛋黃咧就真係唔係好出個味道。唔知係咪因為嗰、海嗰、個叫咩？嗰、個蠔啊，個蠔嘅新鮮咧，令到個鹹蛋黃個味係冚咗，咁所以頭先咧都反映咗俾經理聽啦。咁至於個醬咧，都話係有鹹蛋黃，同埋都係嗰句啦，都係唔係覺得好重嘅鹹蛋黃味。但係有樣嘢要讚咧，就係呢一個醬係輕輕係燒過，所以我會覺得係食到一啲燒烤嘅味道啊！呢個醬好啦，講完啦，我而家想食埋佢啊，好好食。一路咧我都係冇點豉油，冇點華沙比，就咁食，食翻佢個原有嘅味道，真係好正，脆口。蛤媽翅，我真係唔記得我有冇食過，都係食佢原味先。佢好厚切啊！佢係好有獨特嘅香味，腍滑。頭先我咪講話我食魚咧，即係食魚生我唔叻嘅，但係我食得到個分別個味道。即係雖然佢都係魚生，同埋係原味，但係真係好腍滑。佢腍滑得嚟咧係有少少好輕微嘅爽口，同埋都係好清新嘅香味，唔錯。呢個魚生咧，我咧係唔諗住點豉油，我覺得嘥咗點豉油同埋華沙比，佢根本都唔話腥，唔需要點華沙比嚟食咯。我覺得，只不過食華沙比係提供即係提高咗嗰個觀感，嗰、即係就刺激感啊，因為佢辣啊嘛，辛辣啊嘛。好食，好啦，好切啦，個口感滿滿。我哋好欣賞個魷魚。唔係話佢有幾咁爽口鮮味嘅欣賞，咁呢兩樣當然係欣賞啦。最欣賞就係阿師傅嘅刀工啊，幾厲害！通常如果我屋企煮魷魚咧，即係通常我就即係梗唔會整刺身啦，咁啊煮魷魚咧咁啊都會戒花嘅，咁啊令到佢煮熟咗之後咧會即係捲埋啦靚啲。但係呢個師傅真係好犀利啊！切到幾多刀咧，幾細密，所以我必須同大家分享，師傅犀利，你有刀工好厲害啊！UFO。呢一個係好特別嘅名字，同埋佢個做法都好得意啊！雖然都係三文魚，但係咧原來上高啲三文嘅刺身咧就將佢切粒，跟住下低嘅三文咧就炸咗佢。咁頭先阿經理咧就成日都叫我哋你快啲食啦，如果唔係就唔脆噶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經理同埋即係呢個 UFO 真係唔好意思啦。而家睇下仲脆唔脆先，因為頭先我哋咧不斷咁樣食嗰個卷啦，同埋個魚生已經好忙啦。我想點一點呢個醬，呢個醬唔知係辣定唔辣啊！哇！呢個咧好刺激，我都唔為意啊！我以為佢頭先咧個三文魚刺身下邊咧，即使我同大家介紹嘅時候咧，都話係咪三文魚染咗脆漿炸咗佢，就嚟做個底，跟住擺上去其他三文魚刺身嗰度先係咁講噶嘛？但係原來唔係，咁我跟住咧就辣，即係點咗個醬啦。咁我以為個辣味咧就嚟自個辣醬，但係並不是，原來嗰個唔係三文魚嚟㗎。係一個墨西哥辣椒，Jalapeno 嘅辣椒，切咗佢，哇！我而家仲好辣啊，跟住就飲粉嚟炸咗佢，所以喺度溫馨提示，如果唔食得辣嘅話咧，就真係自己考慮一下啦。但係如果你中意食辣嘅話，我諗你會好滿足，好中意。我自己係中意食得辣嘅，而家咧就 OK 嘅，因為已經係最辣嗰個程度已經過咗啦。但係個口感咧係好豐富，因為佢係脆咗嘅辣椒，即係有脆粉，仲係脆嘅。頭先我食嗰陣，咁跟住咧配一個腍腍嘅三文魚，仲加上呢應該係啲 mayo 醬嘅，同埋有飛魚子喺上高，所以咧又係口感滿滿，不同嘅口感，
好好食。咁而家呢個咧，我想試呢個係青瓜嚟㗎。阿師傅將個青瓜係啦，我咁樣夾會睇得清楚啲。應該就係一個青瓜片啦，跟住中間捅一刀，跟住就接咗佢，好似個兜兜咁。跟住上邊咧就亦都係擺翻啲三文魚啊，仲有忘記咗講一樣嘢，呢個都係其中個靈魂，我好中意食嘅蒜片。頭先我食嘅時候仍然係脆嘅，咁同埋咧蒜咧通常就咁生蒜嘅就有啲辛辣嘅味道，但係當佢炒過炸過之後咧就冇咗個辛辣味，取而代之就係蒜嘅香味同埋炸脆咗嘅口感，好好食。好，我食呢個，呢個應該係冇咁刺激㗎。哎呀，應該咁樣會好啲。咁呢個咧就應該咬埋個瓜嚟食嘅，咁但係我又驚會好論盡喎。唔緊要啦，鏡頭背後先至咬埋落去啦。一個美麗嘅誤會，頭先我咪話食嗰個蛤蟆翅同埋食嗰個士芝麻阿治嘅時候，覺得哇一陣嗰啲好 refreshing 嘅味啊，有啲好似檸檬嘅味道，原來都係嚟自呢一個紫蘇葉，又或者係檸檬，冇錯啦。因為咧，我頭先好刻意聞，係啦，係呢陣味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食佢個魚嘅肉質咧係食得出嘅，都係個拖羅咧係好欣賞。一擺落口咧，未必係去到入口即溶嘅感覺，但係好腍好筋，呢個係相當之欣賞中意嘅。咁頭先咪成日都講話，我食魚生麻麻地唔係好叻嘅，但係咧食咧係食到佢嗰個質地嘅分別。咁至於呢個蛤蟆翅咧，佢同三文魚嘅分別就係佢較為有口感少少，但係其實兩個好相似嘅。咁至於嗰個士芝麻阿翅咧，係明顯地創新嘅，我只有咁講。咁至於個大字當然係腍滑同埋新鮮，有個鮮味啦。我哋食咗一輪嘅頭盤啦，咁啊飲埋個湯啊。講起飲埋個湯咧，就講個龍蝦湯。其實個龍蝦湯咧係 OK 好飲嘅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如果我下次再嚟食嘅話咧，我未必會叫佢咯。因為我想集中火力叫其他卷物嚟到食啊。咁好啦，頭先食完一輪之後咧，我哋又加咗啲嘢喎，加咗有 pizza 啦，同埋仲有啲串燒啦。咁喺呢度我想講一講，我都想講埋，其實唔係想講埋，我想叫埋呢個 rice ball，即係 onigiri。咁但係點解唔叫咧？因為佢都好大個咁，所以咧就唔叫啦。咁啊留翻嚟食第二樣嘢，但係都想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因為我都覺得好特色嘅。佢個餡裏邊咧係包括咗有海膽。有鵪鶉蛋同埋有個墨西哥辣椒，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咧都會幾吸引。咁但係因為頭先我哋食嗰個嘅三文魚咧已經係有墨西哥辣椒啦，咁啊攝影師老公都頂唔順啦個辣度，咁所以就放棄啦，留翻下一次或者我一個人，又或者係同應該都唔會一個人，或者同其他朋友嚟富士山嘅時候再叫佢。頭先我開始嘅時候咪同大家講咧，話佢一年之前對於我好深印象，除咗係飛天拉麵啊，同埋我哋嚟食嘅嘢之外咧，仲有嗰個 lunch combo 啊，晏晝係好抵食，超抵食。咁所以頭先我坐低咧就睇完一輪嗰啲晚餐嘅 menu 之後，就問咗阿攝影姐姐，就話啊，而家仲有冇嗰個好抵食嘅午餐 combo？佢話係有嘅，咁所以咧都想同大家講一講，仍然係維持啊。佢有幾咁抵食咧？除咗話 basic 嗰個 bento box 之外咧，佢仲係 即係包埋啲咩咧？即係麵豉湯啊、沙律啊，呢啲係好普通嘅嘢啦，同埋飯啊好普通啦。我覺得佢最犀利一樣嘢咧，就係竟然會跟埋有 tempura 蝦、tempura 嘅雜菜，仲有就係一啲嘅豆腐，即係叫做鐵板燒嘅豆腐，仲有枝豆，仲有係加 California roll 嘅兩件 California roll 係啦，應該係咁，同埋仲有係4件嘅 sashimi 刺身，而個價錢咧，我就覺得好抵啦。唔知閣下覺得如何？都係廿零蚊，而有咁多嘢食。咁啊，weekend 咧係加多2蚊，只係加多2蚊就 weekend，所以好抵食。嗰陣時我聽阿老闆講咧，話佢呢個 lunch combo 咧，每逢 weekend 都係排晒隊。咁而佢即係嗰個時間，即係供應時間咧，就係上晝嘅11點到晏晝嘅3點鐘。揾日我哋再嚟食晏晝。講起晏晝 lunch special 抵食咧，佢而家又新推出咗一啲嘅 combo，其中一個名咧就係叫做薰衣草 lavender， 係好浪漫，我覺得呢個名字都係諗到係一片嘅紫色嘅花海啊！咁呢一個嘅餐咧，原價係89.99蚊，而家特價咧係59.99蚊，weekend 係加5蚊。咁根據侍應姐姐同我哋講就係呢個餐
就冇寫話係夠幾多人食嘅，咁但係咧就一般都會係3至4人都 OK 嘅。咁呢度咧個餐裏邊咧就可以揀 appetizer 係2款啦。咁呢2款 appetizer 咧就係20蚊9毫9或以下嘅價錢。咁另外咧仲有係魚生刺身嘅一個 set 度啦，就係12件。咁跟住咧就可以隨便揀一款嘅 topping。呢一個係炒烏冬。隨便揀一款嘅餸啦，就係有雞牛或者係三文，是但揀一款都好吸引，個名吸引，同埋裏邊嘅就咁睇都幾吸引。如果係3、5知己嚟食晏晝，除咗頭先所講嘅薰衣草套餐之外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嘅呢個套餐咧，就係原價170蚊9毫9，特價係119蚊9毫9。咁裏邊咧有佢哋馳名嘅飛天拉麵，亦都可以是但揀一款嘅 topping。咁同埋之外，仲有炒飯，有啲前菜，亦都係有刺身。咁樣呢2個 set 咧都係嘅，即係嗰個供應時間咧係早上嘅11點到晏晝3點。3、5知己嚟呢度食嘢有多個選擇。忘記講頭先嗰個套餐。如果係週末的話，要加10蚊。香噴噴嘅串燒嚟到富士山都係必食嘅。我哋而家叫咗呢一個係燒鰻魚，陸續有嚟啊！即係我講串燒，哇，幾肥美，幾厚身。其實我覺得鰻魚唔使點樣特別講噶啦，因為鰻魚都應該係即係魚仔嗰種咧，即係喺超級市場冰櫃嗰種咧。即係呢度唔係話日本啊嘛，日本就話佢哋自己燒啦咁。我希望我唔會係講錯啦，一間好似唔係呢個意思我真係應該要係有啲戴翻個頭盔先，唔係好知道佢應該點做，不過就試下啦，都幾厚身啦，係咪？好香。帶甜味嘅燒鰻魚，因為佢有啲燒鰻魚汁啦，都係帶甜味嘅。咁腍咯，但唔係梅嗰種腍啊，千祈唔好記錯或者唔好了解錯誤。即係只不過呢個係即係一般我哋買翻嚟加熱嗰種啦。但係呢個咧就再燒一燒，咁又增添咗少少嘅燒嘅香味。好大程度上咧，個鰻魚咧都應該係 frozen 買翻嚟㗎啦。咁如果係真係買翻嚟嘅話咧，我又覺得佢呢個品牌都幾好喎，同埋佢好肥美，好厚肉，都有少少韌韌地，即係唔係韌係彈性咁樣，所以擺落個口度食咧，嗰個滿足感都係滿滿嘅，都好食嘅。好啦，下一個咧，呢一個真係對於我哋嚟講咧係不得之了。第一次喺富士山食過呢個串燒牛脷咧，一時難忘。我希望佢今日真係保持水準。佢好食在咩啊？好食在係夠厚啦，因為嗰個牛脷咁厚的話咧，亦都有個口感。同埋如果冇記錯，上一次食落去個感覺，佢都係腍滑。因為好多時食牛脷咧，我唔係好中意係嗰啲燒肉店食嗰啲薄切牛脷，即係食落好似食膠片咁啊。呢個咧，佢應該係滷水咗，跟住切粒，跟住就燒一燒。跟住就有啲醬，所以就好好味嘅，應該咁試埋啦，好嘛？喺大家面前，好香，不得了，好腍，好腍，呢個真係好好食，有口感，唔該，有口感之餘咧，好腍，一咬落去，基本上唔使點樣用力，已經化開晒啦啲肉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牛脷。我食到呢度咧，我覺得已經係大滿足，但係梗係唔好俾佢停啦，係咪？面前呢個係另外一個串燒燒雞皮。講起串燒咧，雖然你話富士山呢度唔係話一個居酒屋嘅形式，但係佢串燒嘅款式咧都係唔少嘅。因為3、5知己嚟飲酒，摸下酒杯底或者飲下茶，食下串燒都係人生一大樂事。燒雞皮幾薄，燒到好似燈影咁啊！好，大家準備啦，預備啦，預備啲咩咧？聽下會嘩一聲，好脆咁樣，唔使我多講。同埋咧，佢面頭嗰啲咧，我以為係汁啦，原來我覺得應該係啲蜜糖，因為佢帶甜味啊，好好味。
哇！嗱呢啲咧就真係食薯片咁樣，啊好脆啊！阿師傅燒到落去咧，薄薄乾乾咁，好好食。我唔講嘢，睇咗呢一樣嘢先，俾大家估一估到底呢一個係咩菜式？因為喺我傳統嘅認知裏邊咧，呢個菜式唔係咁樣嘅。望一望先，俾大家3秒鐘，3、2、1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 sushi pizza。因為喺我印象當中，以前我食嗰啲 sushi pizza 咧係圓形，真係好似個 pizza 咁，但係當然唔係好大個啦，size 大概係呢個碟咁上下嘅，即係反正係圓形。而佢個 pizza 個底咧係厚疊疊嘅，即係都係用個sushi rice 咁樣嚟到做啦，即係唔知佢焗脆佢定炸脆佢啦。但係呢個係完全不一樣，係打破咗我對於傳統嘅 sushi pizza 嘅印象。呢個完全係一個 finger food，就咁樣可以拎，哇都幾重喎，就咁樣拎起佢嚟食。咁呢個係有啲咩？哇真係好重喎！有啲咩咧？係有三文魚、飛魚子同埋個 pizza 底。咁另外仲係啲最重要嘅樣嘢，我最後先講就係黑松露醬。其實都唔係黑松露醬，應該黑松露先啱，係啦。咁同埋亦都係有啲沙律醬，等佢濕濕地、酸酸地個味，咁睇嗰個口感同埋味覺方面嘅組合係如何？咁頭先咧，阿經理話最緊要一嘢咁樣擺落個口度，有啲困難係咪咧？頭先我最開始嘅時候話今日嚟唔係食飛天拉麵，講笑啫，點捨得唔食啊？話晒呢一度嘅主打正宗日式飛天拉麵，咁我就叫咗啦今日。咁我如果冇記錯咧，上次係唔係叫呢個餸嘅？因為佢睇翻餐牌喺度咧，其實佢好多個配搭嘅。咁我哋今日叫呢個咧係黑毛豬豚肉。咁頭先咧，侍應姐姐擺低嘅時候咧，好細心，佢問我哋啊，你記唔記得應該點樣食法啦？咁我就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啦。咁我話唔好意思，真係唔好記得咯喎。咁佢咧就不厭其煩提我哋，就係有個口訣嘅，就係3種食法，4個味道。點樣3種食法咧？我一路食一路講解啦，不如好冇？咁靚嘅麵，阿師傅用咗咁有心機去創作去做呢個麵，我都唔係好識得叉爆佢、叉爛佢，但係都要食噶嘛，好冇？咁啊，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點樣食法咧，就係食佢個脆度。咁所以咧，唔好意思啦，我都係整爛佢啦。炸到呢一個麵咧係脆噏噏嘅，咁樣啦。第一個食法就係食佢個脆度啦，咁啊，所以就要整碎佢。我就咁食，其實可以點醬都得嘅。咁啊，試下個脆度先。脆鵝鵝，哇！咁啊，繼續啦喎。第二個咧就係食佢嗰個炒麵底，係炒到咧好香嘅，係啦，因為佢下邊嗰啲麵咧係炒過嘅。咁呢個我哋可以點食咧？就係撈呢個醬啦。咁呢度有幾個醬可以撈嘅，一個就係黑芝麻醬、白芝麻醬，同埋撈埋啲葱上去啦。咁其他啲餸咧都可以邊食邊去夾落去啦。呢度我咁樣，我發覺撈落去之後咧有少少後悔，因為未必啊攝影師老公都中意食個黑芝麻醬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第二個食法就係將嗰啲炒咗嘅麵撈醬。咁我覺得咧撈黑芝麻醬個味道係香啲嘅。但白芝麻醬都係唔差嘅，加啲葱落去。咁所以第二個食法，我會覺得係有兩個味道，一個就係黑芝麻醬，一個係白芝麻醬，所以有兩個味道啊。同埋係原味，即係唔落醬，咁所以就係多一個味道。佢嗰度啊，有啲脆咗個麵咧，都撈埋咗落去。咁所以咧，唔係單止食咗炒麵，嗰個都食到少少脆噏噏。呢個好似我哋食撈麵咁樣。第三個食法係咩咧？第三個食法當然係撈湯啦，有個咁靚嘅湯。其實唔係撈湯，應該係將佢咧浸落個湯度，變個湯麵啊。咁因為我哋兩個係 share 啦，咁所以我就唔會將啲麵直接夾落個湯度。咁我暫時咧都唔撈個餸落去住啦，因為我都係想示範一下如何食法啫。奶白色嘅湯，
熱辣辣。所以咧，如果係食呢個麵咧，真係食得好快，因為趁住個湯咧係未凍嘅時候就要做嗰一個湯麵，所以係3種食法4個味道，好特別。呢個叉燒黑豚肉咧都有4件㗎，咁同埋都唔會話好薄ít ít咁樣啦，都有啲厚度嘅少少啦。咁同埋佢呢一個都係表面上咧，唔知佢係燒過定煎過定係炸過啦，反正係表面咧都係脆脆咁樣，即係好似焦焦地咁樣。我中意浸一浸個湯佢，即係感覺上浸落去咧，即係冇咁乾。食法不一樣，浸咗之後真係冇咁乾。同埋一般如果出邊食嗰啲叉燒拉麵，通常都係好薄噶嘛。佢呢個咧唔係話好腍嗰種，都有少少咬口嘅，都係浸湯好食啲。今晚我哋喺富士山食飯食得好開心，係時候同大家講下點解咧開始嘅時候我咁興奮同大家講，快啲嚟富士山，我哋嚟請你食飯咧。而家慢慢講俾大家聽啦。咁頭先當我哋入到嚟嘅時候啦，咁啊侍應姐姐就俾啲茶我哋啦，咁啊同時間就問你哋係唔係富士山嘅 VIP 啊？咁我就話俾你聽係，因為當時咧我哋大概1年前到啦嚟拍攝嘅時候咧，咁就即時開咗張 VIP， 亦都係將一啲嘅現金面額嘅即價值啦，就入咗落張卡度，咁所以我哋係 VIP 嚟嘅。咁啊姐姐咧就繼續講啦，而家富士山有個 VIP 嘅加強升呢版啊，係到底咩回事咧？當我而家俾一個例子大家，咁啊希望大家會聽得明白啦。係咁嘅，假使間我而家今日嚟呢度食飯，呢一張台呢一餐我係食咗100蚊連稅，但係就未包貼士。咁咧我又可以做啲咩咧？就將呢100蚊嘅面值乘2，咁即係200蚊。咁我就將200蚊，因為我係持卡人啊嘛，將200蚊嘅現金就俾阿姐姐，就將呢200蚊咧就充值落去我呢個卡裏邊。咁我當我之前嗰啲用晒啦，咁即係話而家呢一張卡我係持有人，而有200蚊嘅面值喺呢個卡裏邊啦，即時啊嚇！我呢一餐飯食咗100蚊嘅咧係免費，唔使錢啊！富士山請我哋食啊！好啦，咁當我下一次嚟嘅時候有啲咩着數咧？話明呢一個係升級版。咁啊，梗係仲會有啦。當我下一次嚟食飯嘅時候，咁我呢張卡係有200蚊嘅面值噶嘛。下一次食飯就可以有9折優惠，而嗰個銀碼咧就可以喺呢一個卡裏邊扣除嘅。之後我係持卡人，咁啊記住拎住呢張卡同我啲朋友嚟食飯啦，因為我哋好中意嚟富士山噶嘛。咁你食飯食到咩程度為止？就可以繼續充值咧，就係話食到我呢張卡嘅面額係剩餘20蚊或以下嘅時候，我就可以再次充值。咁再次充值就等於我之前嘅充值嘅方法係一模一樣。假使間我同班朋友嚟食飯嘅時候，係食咗300蚊嗰一餐飯，都係嗰句啦，係未包貼士，純粹係嗰張單係食咗幾多錢加稅。例如食咗300蚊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同樣動作就將300蚊乘2，即係600蚊，我就將呢個600蚊嘅現金就加翻俾富士山，然之後咧就將600蚊就充值入我呢張卡，咁即時嘅時候，我呢一餐300蚊嘅飯都係免費，就係富士山請我食噶啦。咁喺嗰一個 moment 咧，喺嗰一個時刻咧，我呢張卡咧係剩翻620蚊嘅面值，而我下一次嚟食飯嘅時候，可以有啲咩優惠啊？就係有9折優惠咯，如此類推。頭先侍應姐姐就俾咗個溫馨提示，就係話呢一個計劃咧就只可以堂食，唔可以分單，同埋仲有今年嘅12月咧就唔能夠用嘅，就要等到出年1月先至用得。當然啦，而家你開卡喺12月之前都可以用到。如果閣下有任何嘅查詢，又話想知道多啲詳細嘅資料的話咧，歡迎嚟到富士山向任何嘅侍應姐姐查詢。